咩叫心理彈性啊？就係、我哋一間會做嘅嘢透過靜心啦，或者敘事療法等等啦，我哋將呢啲視為我哋可以得嘅，我哋搞得掂嘅。萬物為心，所有嘢嘅出發其實就係你嘅心。咁喺西方嘅靈修裏邊咧，在座唔知有冇同學天主教、基督教咧，佢哋會祈禱。其實祈禱都係一個靜心嘅過程，透過呢個過程專注喺佢想表達嘅嘢。頭先講啦，當你有壓力嘅時候，我相信你個心好唔舒服嘅，你個腦都立立亂嘅，你唔平靜㗎。但係靜心係幫你去平靜令到你好察覺我當下嗰種感覺。慢慢我哋放鬆，由隻腳板傳去你嘅小腿裏面，集中你嘅注意力喺你嘅小腿裏邊。嘅味道有我哋中意聞到嘅味道，有咁靚嘅顏色，有咁好嘅天空，咁好嘅地下嘅地方，我見到一個畫，不如我哋嘗試做少少嘢。我哋將可能我哋今日或者琴日感到唔開心嘅嘢，開始一樣喺個籃度。你最唔開心係乜嘢啊？好，放咗落個籃度，做得非常之好。我見到我哋個籃裝住晒我哋所有唔開心嘢、失望嘅嘢、壓力嘅嘢嘅籃，我哋已經將佢放咗落水裏邊啦。而家我哋見到個籃隨住水越走越遠，越飄越遠，做得好好。遇到一啲問題嘅時候，我哋自己去諗下點樣解決，或者話俾師長聽，睇下可唔可以幫你一齊去面對解決。當我哋有唔開心、有難過、有憤怒嘅